Hello， 大家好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同平時咧就唔同啦。平時咧我哋拍好多嘅住家裝修啦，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地方咧就係一個健身室嚟嘅。咁啊呢排做健身室都做咗一段時間啦。咁啊健身室啊呢啲商業嘅裝修咧有啲乜嘢要注意嘅咧？咁我哋由呢度開始講起啦。因為商業嘅裝修咧，佢同住家嘅裝修咧會有一個分別就係咧。商業嘅裝修，佢通常個面積都會好大，好似我哋今日呢個場咁樣啦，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咧住家咧就差唔多都係嗰啲佈局啦。咁你房啊、廚房啊、廁所啊，有啲會因為個積嘅規限，你冇得將個廁所轉去個房嗰度噶嘛。咁商業嘅裝修咧，佢喺咁大嘅地方咧，你要去安排個佈局咧，係一個首先要做嘅嘢嚟嘅。咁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啦，呢度係健身室啦。咁佢健身嘅器械咧，亦都係分開咗有唔同嘅類型啦。咁我哋又要將佢咧分開咗唔同嘅區域去到放置啊。跟住仲有咧就係佢有其他嘅功能啦。好似後邊有活動室啊，或者有個寫字樓仔啊，有淋浴區啊、洗手間啊咁樣啦。咁我哋要將呢啲嘅佈局咧全部安排好咧，嚟到一個咁大嘅環境入面嘅。咁我哋首先由呢邊開始啦，因為呢邊咧就係嗰個做帶氧運動嘅，佢哋嗰啲健身器材啦。咁我哋頭先我背後咧就係嗰個兩個嘅活動室啦。咁啊，再行過嚟呢邊咧就有啲咧做一啲重力嘅器械啊，係啊，咁啊會有好多林林種種啊，唔同類型啊。仲有就係商業嘅裝修咧，我哋有啲嘢咧可能平時做住家咧，大家唔覺嘅。好似話我哋個天花咁樣啦，頭先講到啦，有好多嘅設備啦，天花上面。其實咧，我哋做商業裝修咧，無論你做商鋪又好，做寫字樓又好，咁啊基本上咧有翻咁上下規模嘅話咧，咁我哋都會有圖噶嘛，有圖紙，我哋都會有天花圖啊。咁天花圖啊、司令圖啊嗰啲咧，我哋個內容咧係包括埋有好多嘅電線嘅走位啦，一啲電燈位啦，好似而家我哋見到嗰啲天花嗰啲燈啊，啲燈嘅佈局喺邊度啦，咁啊隔開幾耐一個啊，咁樣幾遠一個啊，咁仲有就係有啲嘅冷氣系統啦、通風系統啦，都會喺嗰度即係掛埋出嚟嘅。咁啊有啲特別嘅燈就好似咧嗰啲一條嘅燈帶啊咁樣都會有嘅。咁啊同時間仲會係有好多嘢咧，其實要按照我哋香港嘅法例咧。去到進行嘅，例如話係消防法例咁樣啦。咁啊，消防法例咧，就你每一個空間，你都會有一啲嘅消防設備，例如係一啲消防頭啊、煙霧頭啊，甚至乎咧，好似頭先我哋睇到後面嗰間玻璃房啊。咁我哋而家望埋去咧，就係一間玻璃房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有啲乜嘢事情嘅時候咧，咁啊冇晒燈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啲玻璃咧係冇乜作用嘅，對你逃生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每一個空間咧，我哋都會係有一個嗰啲出口燈啦，嗰啲貓燈啊，嗰啲臨時嘅照明系統啊，咁樣呢啲咧就係要符合翻我哋香港嘅法例啊，咁樣啦。咁如果大家話係做呢個商業裝修啊，你哋有啲咩疑問嘅話咧，關於呢方面咧，其實都可以問我哋。咁我哋除咗有做一啲嘅健身室啊，一啲嘅寫字樓啊，有唔同嘅商鋪啊，甚至乎係餐飲啊咁咧，我哋都係有做嘅。咁啊，又特別係餐飲添啦，因為餐飲嘅嗰個法例咧係仲比較麻煩少少，因為涉及到一啲出牌嘅嘢咧，就會係好複雜嘅。咁所以咧呢方面咧，我哋亦都係有呢方面嘅牌照顧問啊咁樣咧，去同大家拆解翻嘅。好啦，到最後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係有啲乜嘢嘅裝修係你關於啲商鋪啊嗰啲咧，其實可以咧 WhatsApp 我哋。咁我哋呢度咧個健身中心咧就做咗2個月左右啦。因為我哋香港咧做一啲商業嘢咧，其實好講嗰個時間嘅，好迫切嘅。因為香港嘅租金係比較貴啊，尤其係嗰個商鋪啊嗰方面啦。咁啊免租期咧，就大家去租鋪嘅時候咧都不盡相同。咁啊，有啲可能短，有啲可能長啦。咁但係大致上嚟講咧，多數嘅鋪頭要開業咧，個裝修都係比較急緊嘅。咁所以我哋個工期咧，我哋用咗2個月嘅時間。咁就因為商鋪亦都唔需要話顧及到星期日啊，唔俾你開工啊咁樣。咁啊，所以星期日咧，我哋啲師傅咧都會喺度不停咁樣拼搏啊，盡快去到
做好晒佢，咁啊交翻個場俾個老闆，咁啊等佢可以咧快啲做到生意嘅。咁我哋今日咧介紹商業裝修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啊下次睇下再拍啲乜嘢咧同大家俾到大家去睇下啦。咁啊今日嘅影片咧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